嗱，聽日咧，哇，今日着得好靚仔啊，同埋好精神啊，因為你遲到嚟拍我哋啊嘛，所以我精神啲啦。嗱，聽日我哋嘅呢個 topic 咧就係講緊 credit card 啦。咁啊，政府都有意咧就廢除咗呢50蚊嘅額外嘅呢個稅務嘅。咁啊，有冇影響咧對你？咁啊，其實對於我自己嚟講咧，呢樣嘢，哎呀，我荷包咧咪喺度，係喎，唔使啦。其實我係一張 credit card 都冇嘅，所以呢樣嘢咧係對我冇影響嘅。嗱，有影響嘅邊兩位咧？佢兩位加埋有20張 credit card。等先啊。sorry sir，no，I don't want credit card。佢買 credit card 嘅，買 credit card 嘅，睇咁兩個碌，我係講笑乜嚟 ？Miss，sorry，I'm your lawyer，come on。呢個我律師。因為你爭卡數，爆卡碌爆卡，我今日打官司。呢個就係信用卡公司嚟收數嘅，我冇錢啊，我申請緊破產。咁同埋咧，聽日我哋都會講嘅話題就係話credit card 而家有新嘅條例啦，咁啊唔寄去你屋企啦，因為費事你知啦，可能有啲人係咪剪咗你張卡啦，會換咗個 chip 㗎嘛嚇，即係碌你嘅卡咯。咁於是乎咧，銀行就話嚟我銀行攞，你制嘛？係啦，仲有就係你都知啦，好多 credit card 而家興就係 credit transfer， 即係可能你而家爭你銀行錢，你又爭你銀行錢，唔緊要，你 transfer 晒所有債務咧去第三間銀行，好興咁嘅服務嘅。不如講下你同 credit card 之間你哋發生嘅啲玄妙嘅關係啊？你破咗產未啊？又或者你係好精明嘅一個消費者嚟嘅，話俾我聽，你張 credit card 帶俾你啲乜嘢好處？係咯，留言俾我哋啊！留言俾我哋啊！要，我要去坐監啊！